我都有少少疑問啦。咁即係無論近代嗰啲，因為你頭先講嘅，咁但係其實近代咧喺嗰個價值上面咧，會唔會比起以前即係大家都見到田黃啊，或者係羅漢呢啲清代啊嘅比較即係歷史元素比較重嘅咧？喺我哋現今嚟講，係咪大家都會嚮往去得到佢多過現代嘅藝術作品咧？因為始終現代嗰啲可能佢啲名家有啲都碎咗身，好多人都話哦，藝術家通常咧真係往生咗之後咧，嗰個嘅作品先會源遠流長，嗰個價值會更高。咁你哋又點樣睇咧呢件事？其實我從事呢個收藏同埋行業就40幾年啦。其實咧，壽山石係一個最怪嘅現象。而家慢慢叫做步入翻一個即係我覺得叫正常啦。而家國內有好多後生嘅從事呢個行業嘅，已經開始對呢一類嘅老祖宗嘅人已經重視，開始有人玩呢啲舊嘅印章啊、舊嘅雕件啊。咁咧歷來嚟講咧，我哋就算我哋行家嚟講咧，我哋係唔會係推廣老祖宗嘅嘢。老祖宗嘅嘢話俾你聽，當時真係即係我就好佩服呢個一個收藏家，就係呢個。但係佢都往生咗，佢叫 Mr. Q 啊！呢本書咧，應該嚟講呢本係拍賣書嚟嘅，係賣斷晒㗎啦已經。呢個係一個2011年佢往生咗之後，就所有嘅藏品就拎咗出嚟拍賣嘅，俾當時邦係喺香港邦係拍賣嘅，裏邊所有佢嘅藏品咧。係冇一件新嘅貨嚟嘅，全部都係入清朝嘅貨嚟嘅。當時嘅即係細件嘅洋玉船啊，呢啲啊都係即係拍到百幾萬嘅。咁但係你諗下，而家已經幾多年啦？15年啦，15年，啱啱好15年啦。咁其實而家好多呢一類當時呢個 Mr. Q 嘅藏品俾人搶完之後咧，再有啲即係嘅類似呢一類咁嘅嘢出嚟咧，係價錢已經係即係追唔翻，即係大大落後呢本書嘅。所以其實我哋換一個思維去諗，其實我哋壽山石嘅屬於古董類嘅嘢，係邊個去收藏咧？原來當時係歐美嘅人，反而唔係我哋自己本土中國人。其實我就好早，我都係算係早期收嘅其中一個啦。咁好似呢啲當時我都係搶唔到嘅，都係百幾萬一件。咁如果而家你見到即係你見到呢地方，我覺得就係可以即係可以收咯。因為價錢大大落後嘅。即係好似我而家手頭上呢啲咁嘅羅漢都係我自己近喺拍賣嗰度即係買翻嚟嘅。